我都話阿康問我今晚係咪唔應係我係小心啲，可能等我接你佢咯，我應該會做。係啦。你打完就你打完就打。我係做啲白嘅，拉黑喺度咯，都係輸。做咩咁早嚟啊？我打啊，我黑咗下場喺度。哦，即係做下嘅。我阿康好勁，我阿康佢收雞收得好快。